進的身影，為理想打拼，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存在於心中各有一把秤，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誰憑事實作證，誰人捏造見證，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藏着每句心聲，從未會被感應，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熱鬧中都感受孤清。作為你個客嘅代表律師，理應係以客嘅利益為依歸，唔可以隨便中途劈炮㗎。我知道，我記得師傅你同我哋講過，做大狀就好似揸的士咁樣樣，唔可以拒載。但我明知個客係殺咗人，要我當佢冇做咁幫佢打，我真係做唔到。而家係未知道嗰個徐姑娘會唔會幫控方頂正你個客，你唔應該咁快打定輸數㗎。所以我唔知應該要點做啊，師傅。坐。其實頭先我答咗你㗎啦，除非你個客親口認罪，又或者你衡量嗰啲證供認罪係對你個客最有利嘅，否則你要繼續代表你個客打完呢場官司，不論輸贏。喂，係幾時嘅事啊？我啱啱都同師傅講緊呢樣嘢，我晏啲打俾你。發生咩事啊？係 Michael 打嚟嘅，佢話徐姑娘啱啱打俾佢，同佢講佢會警署落個份口供，話當日親眼見到我哋個客殺人。個證人去落個份口供，要預先同 Michael 講，咁得意嘅？我諗佢係想俾啲時間我同 Michael 去幫洪祖輝啩。其實徐姑娘都好有勇氣㗎啦，要我好似佢咁指證自己人，我都唔知做唔做到。除咗勇氣咧，會唔會有其他原因？咁會有咩原因啊？鄧大狀，呢啲要你自己諗㗎啦。解釋俾個客聽，話而家嘅證供對佢好不利，如果肯認罪嘅，就幫佢諗一個好嘅求情理由，希望個官輕判咯。知道。仲有嘢想問我？我可唔可以問你一個私人嘅問題？不嬲唔講私人嘢嘅喎。咁當我冇問過啦。阿志，你係咪想傾你同你太太嘅事啊？係啊，師傅你咁犀利嘅？問問題啦。咁師傅你係過來人啊嘛，咁我想師傅分享一下同分居配偶嘅相處之道。既然你分享啦，不如你講先。嚇？係啊咧，私人嘢好難開口同人分享㗎。寧教人打仔，莫教人分妻，啲老人家係咁講㗎。仲要師傅咩都傾得添。10對夫婦有10種唔同嘅個案，你想點傾啊？點講好咧？我有陣時覺得咧，讀 law 嗰個係我老婆，唔係我咯。唔知點解女人去到某啲時間咧，講嘢特別叻㗎喎。有陣時明明係我問緊佢嘢㗎嘛，轉個頭會變咗係佢問我嘢都有㗎喎。呢啲咪我哋做男人最蝕底嘅地方咯。男人講嘢就係話1就1，話2就2。女人話3其實係講緊4，話4其實講緊5。係啦，冇法㗎啦，呢啲係男女雙方都要承認嘅事實。男人同女人永遠係唔啱嘴型。就係咁啊，師傅。下次再係咁閉翳咧，就由得啲閉翳自己閉翳飽佢咯。由得啲閉翳自己閉翳飽佢，咁禪嘅。總之適當嘅時候就要學識放低。尋晚成晚發噩夢，一晚死幾次，一時有我老婆殺我，一時有個客殺我。第一次接單咁結頭頭係緊張啲㗎啦，又多阻滯，唔係呢個證人死個嗰個改口供，嗰下又麻煩。所以我尋日夜一夜都同佢砌掂個求情理由，點知有一陣喺庭會唔會反口又肯認罪啊？咁你可以放心啦，佢一聽到徐姑娘出庭頂證，佢直頭想殺死佢咁滯，佢會認罪。其實徐姑娘都幾矛盾，出嚟做證人又死，唔做又死，我話佢都唔知點算。喂，你唔好感情用事喎。你嘅身份係被告嘅辯護律師，你嘅職責係鋤散徐姑娘嘅證供 ，OK？
點解仲未見人嘅？你想見邊個？你太太定你媽咪？唔係啊，我係話徐姑娘啊。你可以放心，佢要出現嘅話，自然會出現。定係你對佢嗰份口供仲有啲咩想補充？我唔係，只不過咧，我有封信想你交俾我老婆。呢度係佢手機號碼。 OK。證人，你既然見到被告拎起個枕頭撳住死者劉永全，好明顯係想佢窒息，點解你冇阻止佢？我當時自己都嚇到傻咗啊！咁之後發生咩事啊？之後我趁阿輝未發現，我即刻離開咗。當時病房入邊仲有冇其他人睇到發生咩事？我諗隔離床位嘅福伯，佢應該知道咩事，不過佢都走咗。你意思係話佢過咗身？係。件事發生之後，你有冇見過被告啊？有。第二日返工，我同佢同一間。你哋有冇傾過呢一件事？有。不過我冇同佢講，我睇到晒。佢講咗啲乜嘢啊？佢話佢都覺得好突然，話之前餵劉永全食藥嗰陣，佢仲好地地。法官閣下，我冇其他問題。證人，你係咪先後同警方錄過兩份口供啊？係。第一份係2017年嘅4月2日，第二份係今個月嘅7號，係嘛？係。兩份口供前後隔咗4個月，你講嘅嘢自相矛盾，究竟邊份係真，邊份係假？我承認喺落第一份口供嗰陣，我冇將個事實講出嚟，所以先至會有第二份口供。咁點解你唔選擇一早將個事實講出嚟咧？因為我唔想阿輝有事。你可唔可以講清楚啲？你點樣唔想我當事人有事？因為佢殺咗人。如果你親眼見到我當事人殺咗人嘅，咁點解你等咗4個月先同警方講咧？我唔係等咗4個月先至講，而喺呢4個月裏面，我每日都喺度掙扎緊，我應唔應該將個真相講出嚟？你啱啱話你唔講個真相出嚟，係唔想我當事人有事。咁點解依家你又肯講啊？因為病人係無辜嘅，我覺得阿輝應該為呢件事負責。咁你又認為你需唔需要為呢件事負責啊？我做咩事啊？辯方律師，你指嘅係咩事？請你講清楚條問題。法官閣下，或者我重新問過個問題。證人，你啱啱話錄第一份口供嘅時候冇將個事實講出嚟，擔心我當事人有事。你擔心我當事人有咩事？俾警察拉咯，因為佢殺咗人。咁你又有冇擔心過你都可能會出事？我當時冇諗咁多嘢，我就係覺得好驚。你驚連累到你自己係嘛？我驚咩啊？又唔係我殺咗人。但係事發當日嘅男病房係你負責睇住嘅喎。法官閣下，我想知道而家究竟邊個先至係被告？係犯人欄裏邊嘅洪祖輝啊，定係證人台嘅徐愛梅小姐？證人，你頭先話你錄第一份口供之後，同你錄第二份口供之前呢4個月裏面，你個心一直囉囉攣，唔知應唔應該同警方講嗰個所謂嘅真相係嘛？係。其實呢4個月裏面，你擔心啲咩咧？阿輝又已經俾人拉咗啦，單案又已經開始審緊。你係想話我驚俾警方知道我落下假口供啊嘛？係咪啊？你話係咪係咯？我今日嚟得呢個證人台，就係無論病人幾難搞都好，我哋都唔應該趁佢病攞佢命。你可唔可以講清楚啲？係邊個趁邊個人病攞邊個人嘅命？係洪祖輝趁劉永全病攞佢命啊！
阿志，你點睇今日自己嘅表現啊？師傅你要鬧我鬧啦，我預咗㗎啦。做咩啊？你覺得自己表現得好差咩？問下俾對家窒我當正證人係犯，對家窒完之後咧，又到個官窒我，連個證人都當我冇料到，仲要 Michael 提水我先識得點樣問落去。今日好咯，一場官司學到咁多嘢啦。有陣時啲嘢咧跟師學唔到㗎，要上場打真君子字。咁師傅，我今次又衰啲咩啊？老實講喎，我覺得你表現唔差㗎。你最醒嘅咧就識得問個證人，呢4個月囉囉攣，究竟擔心啲乜嘢？我都覺得呢個 point 錯得幾好。都係多得師傅咯。嗰陣問我究竟係咩原因令到證人可以出嚟講真話啊嘛？記唔記得我哋開頭見徐姑娘嗰陣咧，佢咩都唔肯講，驚冇咗份工。咪咯，佢咁自我保護，點解會無啦啦肯出嚟做證人咯？唔多唔少都係為咗保護自己。你覺得佢想保護啲咩咧？我諗佢驚俾人發現佢喺警署度錄假口供啩。你係幾時發現可以用呢個 point 嚟打㗎？我轉數慢啊，師傅。我都係開庭之前喺 lift 嗰度見到徐姑娘，咁我叮一聲諗到。記唔記得我教過你，當自己嘅證供弱嘅時候，就要同佢打心理戰啊？記得啊，所以今次咧，算係喺師傅身上學到少少嘢。越嚟越好㗎啦！我見到個徐姑娘自爆話：你想我驚警方發現我俾假口供啊？你話係咪係咯？咁樣我就知道，唔掂咗啦。咁都唔夠洪祖輝喺徐姑娘面前自殺咁掂咯。唉，佢開庭之前仲係咁問我哋見唔見到徐姑娘，我哋嗰陣時都唔知咩事。而家諗翻咪知點解咯？我仲有啊，遺書都寫定俾老婆。做咗咁耐大律師，見過唔少殺人犯，有時都幾麻木。無論係殺人嘅、俾人殺嘅，定係自殺嘅，好似話死就死，條命好化。做一輪，有個教友同太太又係交嘅，跟住個太太咧就自殺死咗。佢嚟揾我嗰陣時，喊到跪喺度，唔肯起身。你知我差啲自殺嗰下，點解你問候都冇句嘅？奧菲利都爭啲跳樓自殺，仲係阿 James 話我知，我先知啫。咁你要多謝阿 James。我大半世人總係去到某一啲位發生咗啲事，咁啱阿 James 就會喺度，我真係唔識得點解釋。我同你哋兩個改名，一個 John， 一個 James， 一啲都冇錯嘅，係緣分嚟嘅。你想避都避唔開嘅。James， 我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給你付誓。John， 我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給你付誓。你同我改 John 呢個姓名，係想我效法成 John， 但係我偏偏係一個唔識得表達愛嘅人。呢樣嘢有得學嘅，學愛一個人，你知道佢有幾多條頭髮就得㗎啦。馬竇福音咁講㗎嘛。我仲以為你俾翻晒我添。啲咁難度高嘅嘢啊，係天主先做得到㗎咋。普通女子，越是極難偏想一時，多麼反智出色，至此而戀愛幼稚。隻家姐你賴低㗎？點解你會喺度？我上嚟睇下呢度係一笪咩地方。點解想知啊？職業病。職業病？你唔知好多大律師都中意去現場視察環境嘅咩？
范小雨，如果你係關心我嘅，點解你唔可以直接同我講咧？你中意點諗就點諗。你內疚啊？我話係嘅，你個心係咪舒服啲？乜關心一個人唔係想對方知嘅咩？你究竟驚乜嘢啫？我有咩好驚？阿 James 話你以前唔係咁㗎，我話我一識你就係咁。你哋搞乜嘢啊？無聊到咁啊！講到冇嘢講，攞我嚟講。究竟嗰個 Ice 做咗啲乜嘢令到你變成咁？做乜無啦啦又要提起佢啊？佢係咪已經離開咗香港？我做電視台㗎，美加歐洲都係我嘅同事，我實揾到佢㗎。俾你揾到佢又點咧？我真係好想知道佢係一個點樣嘅人，點解同你分開咗之後仲好似陰魂不息㗎？莫希來啊，唔好嘥啲咁嘅時間啦！我同你唔係應該和平分手，然後喺離婚協議書度簽個名，大家各行各路嘅咩？我做咗主持咁耐，訪問過咁多人，聽過咁多個故仔，但我最想聽嘅就係你同佢嘅故仔。何必咁咧？我係咁堅持㗎啦，學你話齋嘛，職業病。你有職業病？做我哋呢行嘅，成日都要攞故仔追新聞，我一日攞唔到料，我一日都唔會擺人。我哋套劇嘅法律顧問嚟咗啦。喂 ，Brandon， 我做嘢。喂，辛苦晒你啊，寶大狀。唔會啦。嗱，最緊要你套劇咧唔好寫到我哋啲大律師好似好風光咁喎。我成日都話我哋係的士佬嚟嘅，唔可以拒載，唔可以揀客。我實情揸的士你都可以兜下客啦。我哋所有嘢都要靠事務律師轉介㗎。得啦，成日話你窮過我啊嘛。陣間餐飯咧就我請，不過咧拍埋呢場戲先。啊，你俾我個劇本我睇咗啦。咁你話嚴生同阿花姐咧，佢哋拗下，law point 最後變咗互片啊嘛。嗱，現實生活咧冇可能發生嘅，因為佢哋拗下咧，個官一定喝停佢。如果唔係兩個都係藐視法庭。陣間個官咧就 Eddie 做嘅，咁佢咧就會做你啱啱講嗰樣嘢㗎啦。不過咧佢就係阿 Grace 個前度嚟嘅，咁佢又係阿 Ben 個師兄弟喎，咁所以咧佢就有啲阻有做人難咯。咁同埋咧嗰個就唔係嚴生阿 Ben，唔係姓嚴嘅，佢姓黃志賢。咁咧嗰個亦都唔係花姐死咗㗎啦，嗰個叫黃君興。OK。唔好意思啊，其實我好少睇電視，我都係聽公司嘅秘書講嘅咋。吳婉啊，服裝間俾咗呢副眼鏡我喎 ，OK 嘛 ？OK 啊，好好啊。嚟攞起先。OK， 其他演員準備好未 ？Action！ 證人啊，頭先控方主問嘅時候，你話等等，嗱，一般庭上面用嘅單行簿咧，唔會咁鮮色同埋唔會咁細本㗎。好句，揾本似樣啲嘢過嚟。阿 Ben， 我哋排住先啊。證人啊，頭先控方主問嘅時候，你話等，又有嘢錯。因為呢堂咧係審刑事㗎嘛，
咁所以呢本係買賣樓宇嘅 law book 咧係唔會擺喺度嘅。喂，所以唔覺㗎。啊，導演啊，你唔好話唔覺喎。而家啲觀眾好中意逐格 payback 同你玩㗎。道具，導演啊，阿道具去咗攞單案簿啊。咁我拎走佢啦。Ben，我哋嚟呢個。OK。證人啊，頭先控方主問嘅時候，你話見到我當事人喺案發嘅時候攞住一把血淋淋嘅菜刀由廚房行出嚟，當時你第一個反應係點嘅咧？搞出人命咯！搞出人命，會唔會係你想像力太過豐富？佢只係啱啱劏完條魚，行出個廳睇下個電視做乜嘅咧？法官閣下，我認為辯方律師呢個問題係帶有侮辱性嘅字眼，亦都冇必要加插埋佢個人嘅觀點喺裡面。我邊隻字帶有侮辱性啊，主任官？你話個證人想像力豐富啊嘛，係咪暗示佢俾緊假口供咧？你啊真係好有問題㗎！做律師又好，做人老公又好，你太主觀啦！成日有你講冇人講。我點做人老公又辯方律師？請注意你問題嘅措辭，亦唔需要加啲你個人嘅推斷喺裏邊。主任官，辯方律師點做人老公，唔應該喺呢度討論，係咪啊 ？OK， 係咁，阿德，等。其實頭先個官咧應該一早就嗌停佢哋，唔會俾佢拗咁耐㗎。同埋咧，一個律師企咗起身，第二個一定要坐低，唔可能兩個棟喺度。OK， 放飯先嚇，放飯。其實咧揾得你嚟做顧問咧，就你見到乜嘢唔啱咧，你出聲得㗎啦。不過咧就其實好難樣樣都話聽晒你講嘅。所以我唔係好明咧，點解你話唔可以樣樣嘢都聽晒我講嘅？觀眾咧，你個戲有冇睇？老細咧睇個收視，到邊條謀理會得閒啊？睇個法官係咪咁審案先得㗎？我咪嗰條謀理咯。鬧還鬧冇所謂嘅，最緊要一路鬧就睇得㗎啦。點解嘅？搶高個收視啊嘛！想喺明星影相，定係想幫公司女秘書攞簽名？唔係啊，唔好咁揚啦。話你唔係話問準咗大律師公會話做我哋顧問嘅咩？係就係，我見大家老友冇所謂啦。我仲諗住片尾嗰個大隻字話你係我哋顧問，都要賺到啲生意啊嘛！喂，你千祈唔好啊！我哋唔同事務律師啊，唔賣得廣告㗎。煲大錯，咁啱嘅。喂，咁啱嘅？唔係啊，我喺度翻工啊，你咧？我入嚟探個朋友，順便睇佢拍戲啫嘛。我哋走得未啊？唔阻你啦，我哋走先。拜拜，拜拜，拜拜。識㗎？我識，我係同一等樓住啊。我開真氣都叫佢接啲恩星放工。佢呢個演員嚟㗎？唔係啊，但係又唔知佢做邊個部門。親愛嘅小 Helen， 眨下眼你又大咗好多啦。最近呢，有件事令到 Helen 姐姐好感動㗎。有個好媽媽要換肝，竟然有個姐姐話要捐俾佢喎。之後仲有好多人都願意死咗之後捐出佢哋嘅器官。冇幾耐，血庫又話唔夠血，又即刻有幾千人排隊捐血。原來呢個城市呢，唔係我想象中咁冷冰冰㗎。心傾。紅心煙，葵扇九，王牌嚟㗎嚇。黃牌，葵扇十。你以為我咩都睇唔到啊？你咪真係乜都睇到㗎？你帶我啫啩？我係眼盲啫，心未盲。打橋牌咧，個心要好靜，冇雜念嘅。梅花煙，你又話同家神父傾完偈之後通晒嘅？未啊。
通啲唔通啲咁咯，一撞埋都係貼錯門神咁。佢係都要我陪佢玩埋落去啊！葵扇 J， 葵扇煙，王牌，咁你咪陪佢玩落去咯。師傅啊，唔係你又講得輕鬆啦。葵扇機又輸。John 啊，呢個火頭你都有份點着，你就有責任撲熄翻佢。如果唔係，呢啲世會好唔安樂。仔中唔中意我新買俾佢嗰架車車啊？下次大家預先溝通下先，唔好話埋同一樣嘢俾阿仔，好唔好？好啊，咁夜仲未瞓嘅？仲好講，俾你個短信嘈醒啊 ！Good night。鬼電視台顧問咩？我就撲嚟撲去，仲要雞碎咁多錢喎，唔好做啦！雞碎咁多錢都係錢嚟噶嘛，幫補下都好啊。唔係啊，法庭嗰啲警咧，佢答得好真㗎。不過係冇諗過喺嗰度撞到窿先生啫。咁啊係啊，窿先生平時係神神化化咁，我估唔到喺電視台做。喂，埋到尾咧，呢排咧佢間房好似多咗個女人啊！係咩？啊！喂，照規矩唔係好啱喎，嗬？咁個女仔又唔係呢度嘅住客，出出入入都唔知咩人。咁你又唔使咁驚喎，佢都係做電視台啫嘛，冇嘢嘅。哦，你知嘅，喺度扮晒嘢。你唔好周圍同人講啊，整啲狗仔隊跟佢哋唔好啊。地方細我冇所謂啊，係唔想咁多閒雜人行出行入啊嘛。咁香港地後生仔啊，生活空間係越嚟越細㗎啦。有陣時想做啲私人嘢啊，都冇地方啊！你體諒下人啦，夏小姐。定係因為佢成日唔收錢教你功夫，你就幫佢講好説話？定係我哋做律師呢行齋到爆，你唔抵得人㗎？我齋到爆？喂，睇個樣睇你齋啲啦，係嘛？我齋。喂？嗱，我啲電話咧唔方便講咁多。如果你要我俾意見你嘅話咧，我要初步睇下啲文件先至答到你。
OK， 好，再講，唔該。喂，你好彩啦，分咗3個 file， 暫時 Helen 由我睇翻，唔使煩你。唔知好彩定唔好彩啦，因為手頭上咧仲有幾單嘢趕緊。如果呢3個 file 唔等得嘅話咧，最好俾阿廖跟住佢先。我知你手頭上有好多生意都係自己帶翻嚟，咁但係唔係應該要處理咗公司嗰啲先嘅咩？公司唔夠生意，我帶生意翻嚟俾公司，咁都有唔啱。要我得罪自己啲客咧，其實損失嘅係公司。我明，我唔係要你得罪自己嘅客，咁但係公司嗰啲客都唔可以得罪噶嘛。你出咗2份糧嘅喎。喂，我帶咁多生意翻嚟俾公司啊，我都仲係 salary partner，就公唔公道先？喂，唔好唔記得啊！我帶翻嚟嘅生意咧，我都係抽2成咁大把咋，我對得住公司有餘啦。嗱，我同木講咗㗎啦，年底考慮升你做 equity partner， 但係你都要做啲嘢，俾啲心機，攞啲成績出嚟俾佢睇先得㗎。嗱，我睇錢份上嘅啫，邊度揾得多咧我就去邊。OK，咁呢3個 file 我幫你啃咗。黎律師，你揾我啊？坐低先。你有時間嘅同我睇晒呢3個 file 嘅。淨係睇咋？有冇嘢要我跟啊？你睇咗先啦，睇完再慢慢傾。嗯。你咪住，你唔使問我要用幾多時間睇晒佢嘅。你好趕㗎，我點都要翻屋企瞓4、5個鐘㗎，最快後日啦。後日？我今日下晝仲見個客啊，所以真係冇乜時間。我唔係，又唔使咁快，禮拜尾啊，星期5我哋再傾傾。好啊。嗯。妹啊，包再練啦。Thank you。你使唔使操到咁絕啊？自己做 gym 都做唔夠，仲要揾個教練同你日操夜操。唔操邊啲，我驚我報擺喺 office 啊。你又唔係今時今日先至有咁多嘢做㗎。再咁落佢打拳都唔掂啊！直頭要攞把刀斬人啊！你冇嘢啊嘛？嗰個阿陸而家唔接我哋俾佢啲 file， 淨係識攬住自己啲客。有冇搞錯啊？我今日俾3隻佢，結果我自己啃翻3隻。你使乜咁益佢啊？而家公司冇出糧俾佢咩？唔使佢做啊？你唔記得佢年呢個時候都玩嘢嘅咩？佢份人工已經好高㗎啦，再加嘅話咧，就你同我嗰份都俾埋佢啦。佢仲放緊聲氣啊！話如果公司冇表示嘅話，佢唔會留低喎。咁你點睇啊？佢想做 equity partner， 唔得咯。爭啲咩？打工仔心態，邊度錢都我去邊度，點做合夥人啊？我同你諗法一樣。如果對公司冇歸屬感嘅話，就算俾佢做到 equity partner 咁又點樣？但係佢手上多客啊嘛。上次我哋收到律師回覆警告信就係因為佢。我唔想做壞個招牌，寧願少個客。咁咪暫時忍下佢先咯。佢唔接公司啲 file， 我哋大條道理唔升佢，咪等佢自己冇人走咯。係咧？你覺得 Helen 佢做成點？過多2日知㗎啦。今日先俾咗3個 file 佢跟。呢個女仔咧點講好咧？總之係好特別。嗱，佢聰明得嚟咧，又唔認叻，但係咧又唔係咁容易買你帳喎。你俾少少時間我適應下先啦。我咁耐冇帶新人。有咩唔同啊？有咩要適應啊？忍下口，唔好鬧咁多。啊！香港啲女仔俾人話咧唔懂得撒嬌啊！唔通我哋香港啲男人衰唔識得解溫柔啊？我之前女朋友先咁樣話我。我靜啦，唔好講佢。落翻去操嘢啦喎，啊？我唔係嘛？嗱，老細唔使做啊，翻去執多2個 file 俾你添啊！你咁客氣啊你？喂！
Auntie 朱 uncle，坐啦坐啦。唔好意思啊，頭先走嗰時咧就咁啱有個客上嚟揾我傾幾句，所以遲咗。唔緊要，我哋屋企咧就習慣早食飯嘅，所以冇等你嚟就食咗嘢先。仲有個麵包都新鮮㗎，好我話食住先啦。係啊係啊。幫我叫杯咖啡啊，唔該。好啊。你唔叫啲嘢食添？唔使啦。Auntie 啊，咁你喺電話就提到話你想買層樓，咁但係對方而家又唔想賣，跟住你俾咗啲訂金，但係又想攞翻啲錢，係咪咁啊？一係都你 Auntie 咯，所以咪啲三姑六婆講，次次又唔同我商量下先。我平時同你投資賺咁多錢啊，唔見你多謝我，而家咁多嘢講。Auntie 啊，咁不如你講先啦，係咪你睇中咗層樓先㗎？係邊一間地產公司介紹你㗎？我成日同嗰班人睇去公園度跳廣場舞噶嘛，嗰個莊太咧就睇到個廣告先嘅，佢仲叫我話唔好同人哋講啊，唔使200萬就有一層樓喎，你話喺邊度揾啊？200萬？村屋嚟㗎？咁佢真係拍得住香港嘅村屋㗎，交通又方便又近市區喎。講到真嘅一樣，層樓咧你有冇見過啊？得個講字。喂，你唔好賺亂我歌餅得唔得啊？唔該。等等先，你話拍得住香港嘅村屋？咁即係層樓唔係喺香港㗎？喺英國嚟㗎，嗰度又近市中心，交通又方便，唔租俾人啊，自己住都好啦。邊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咁即係邊一間地產公司放出嚟賣㗎？佢唔係開到成行成市嗰啲地產公司嚟㗎，佢個名咧係番鬼名嚟㗎，我都唔識得點樣講翻俾你聽。佢一見人哋紅鬚綠眼，番鬼姐就信到十足啦。啊，你話係咪真係懵到上心口啊？咁你哋有冇簽到臨時買賣合約先？點解你哋俾咗訂金，但係對方又會唔賣嘅？所以我咪想你幫我哋出封律師信俾佢，一係就退翻錢，一係就賣層樓俾我哋。但係我唔可以貿貿然幫你哋出律師信㗎喎。點解唔可以啊？我哋幾廿歲人雞腸都唔識過就話啫，咁你係律師嚟㗎嘛？我哋一諗咧就諗起你㗎啦。呢啲嘢咧始終要揾啲靠得住嘅熟人㗎嘛。話晒我哋由細頭到大。你阿媽話你細個讀書好叻㗎。不如咁啦，你揾日咧就上嚟我哋律師樓度，帶齊晒啲文件俾我睇。咁至於出唔出律師信嗰度，我哋就到時再傾啊。我哋咧就唔想搞到咁複雜，不如咁啦，揾晚咧我哋攞齊啲文件去你嗰度，然後咧我哋一齊食餐飯。你而家住喺邊度啊？唔使啦，我平時收工都好夜㗎。同埋呢件事聽落去咧，其實唔係咁簡單，因為可能會涉及第二個地方嘅法律。我覺得都係上 office 度傾係比較方便，同埋我哋 office 可能會有其他同事可以幫到你哋手。寫封律師信咁簡單，我仲以為你會識寫添，乜仲要人幫手㗎 ？Auntie 啊，律師信可以好簡單，但係都可以好複雜。總之我幫到手嘅，我會盡力幫啦。唔緊要啦，你哋考慮下先。咁我公司咧其實就喺呢度行落2條街嘅啫。咁我要走先啦，有咩事你打返俾我啊。仲以為佢可以幫到手？喂，由佢喺劍橋定牛津讀過翻嚟嘅，好似乜都唔識喎。咪幾個月咁大把咯，佢阿媽又周圍同人講話佢喺嗰度畢業啦。我漏咗把遮。報大律師啊，好多謝你咁忙都抽時間過嚟幫啲街坊做免費講座。忙咩啫？對上一次做當值律師係幾時啊？耐到你都唔記得咧。我見得閒冇所謂啦，等啲街坊唔好以為啲律師淨係識揾錢先得噶嘛。啊係喎，咁你自己放工之後你唔攰嘅咩？咁你又嚟幫手？話晒呢一區資源又唔係好夠，幫得幾多咪幾多咯。喺開始今晚嘅講座之前咧，咁我有樣嘢要聲明咗先嘅，就係我一陣咧就唔會就個別案件提供任何法律意見。咁但係我都安排咗一啲案例俾大家參考嘅。咁陣間可以就住呢啲案例，大家可以俾意見同埋發表問題啊。多謝晒大家啊！咁大家有冇咩問題想問我啊？大家唔好怕醜喎，報大律師好難得先上嚟㗎。張醫師，你講就講咗咁耐啦，你有冇辦法同啲地產商講下，搞幫你租啊？
97年之前啊，我間藥房有1300尺，到而家咧剩翻200尺咋，擺得貨嚟就睇唔到證啊！你話係咪想我執咗佢啊？租客同業主係可以用調解嘅方式去處理嘅。我80歲人啦，仲要日日執紙皮，究竟要執到幾時啊？唉，嗰班議員啊，點解食屎屙飯嘅？呢位婆婆，其實我唔係議員嚟嘅，我係大律師。你啊住半山啊，梗係乜都唔知啦！難為我哋輪候公屋啊，輪咗7年啦，都仲未上到樓啊！你哋話係咪啊？我唔知大家信唔信，其實我係住緊劏房。做咩啊？呢位小朋友，你都有問題想問咧？呢度嘅托兒所啊，真係唔夠啊！你哋幫手反映下啦，嘈住個仔點搵食啊？托兒呢方面啊，托兒呢樣嘢咧，我哋遲啲再揾人過嚟分享，好唔好啊？大家仲有冇其他嘢想問布大律師咧？譚愛妹，你有咩想問啊？我想問下阿布大律師，你今年幾多歲？你點解咁問呢？想同佢對親家啦，梗係貪你咁靚仔啦！我今年26歲啊！呢位婆婆你咧？姐，喂，睇車啊！喂，你咁急趕住去邊啊？漏咗啲嘢唔記得鎖啊！你頭先咁過馬路好危險㗎！呢個報紙當係你㗎？唔係我，仲有邊個嘅？唔好意思，我應該點稱呼你啊？你啲後生識叫人嘅咩？頭先岑姑娘係叫你譚愛妹。天黑啦，翻去唞啦。你仲要喺度睇檔啊？一陣間啊，過幾個鐘頭搭報紙開檔添啊！咁你今晚直情喺呢度瞓啊？呢個報紙檔係我老豆剩低俾我㗎，冇人趕得我走啊！但係你唔使瞓喺呢度㗎嘛，今晚。你唔走我都冇你辦法啊！終點與報警虛構劇情，誰曾經這麼錯拒絕承認？哭聲與笑聲充滿愛情，誰來聽我理想有共鳴？誰又可擔保絕對的公正？沒法可去將一些道理說清，來真的溫馨，我已經心領，太絕情也怕耗費生命。誰憑事實作證，誰人捏造見證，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離定，藏着每句心聲，從未會被感應，回望去有個無可替代身影，如何運用理性，如何杜絕感性，情願今生。你咁算唔算係乘人之危啊？我咁做係應該㗎。嗱，尋日俾我哋見到個畫面咧，就係俾我哋見到我哋師傅同師傅反台，係你搞到我遲咗1年先攞到牌，我要由頭嚟過。你話我要多謝邊個啊？所以我臨老唔過得世，呢個係報應咯。